你哋好嘛？好耐冇見，深夜薯片評論，今日同大家拍呢條片，有兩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原因咧，當然係要介紹薯片啦。第二個原因咧，我容後先講俾大家。點解我今日想拍呢條片？好啦，咁啊，點解要介紹呢個薯片咧？有幾特別咧？就係因為有個朋友咧，之前去完西班牙翻嚟，就買咗一包咁嘅薯片俾我。佢話：喂，買俾你試下啦，咁樣知你中意食薯片。咁我就覺得咁特別嘅一包薯片，一定要同大家分享下。呢包薯片咧就係 Ruffles 做嘅。我上網揾資料，原來呢包薯片咧就只有喺西班牙同葡萄牙先有得賣嘅喎。呢包薯片咧，佢係西班牙嘅 ham 肉，即係食嗰啲啦，我哋一塊塊嗰啲 ham 肉嘅薯片。佢就係 Sabor a Jamón Presento， 係啊，呢個名就係話俾你聽，佢就係 ham 嘅味道嘅。哇！估都估唔到喎，好耐冇介紹俾大家睇，一翻嚟就介紹呢啲世界各地嘅薯片。嗱，呢啲特別嘅薯片咧，我覺得真係要介紹下。咁我上網見到咧，大部分咧都係160 gram 嘅，而呢包咧就係115 gram。咁佢成分有啲咩咧？有薯仔啦，有菜油啦，佢仲有啲 ham 嘅味道嘅成分咧擺咗落去。但係咧好得意喎，我睇佢薯片後邊嘅成分咧，我哋嗰啲增味劑啊，佢都冇講喎呢樣。即係我哋香港好多嗰啲，我之前講嗰啲啊，好多數字啊，咩631啊、615啊嗰啲增味劑啊，佢冇嘅喎，佢係講俾你聽佢哋有啲咩嘅味嘅成分嘅。當然佢係一紮西班牙，亦都上網睇過啲成分啦。佢純粹係話俾你聽 ham 嘅味道啊，或者有啲米嘅味道啊，嗰啲菜嘅味道啊咁樣。咁啊就係一包咁嘅薯片啦。佢仲有話咧，包含咗咧一啲薯仔味，咁當然薯片啊，梗係有薯仔味啦。好啦，即刻嚟咯喎！哇，同上次拍嘅一條片一樣，我又係拍西班牙嘅薯片。一開咧，好濃烈嘅薯仔味，香港嘅薯片，佢哋嗰隻油係好唔同。我諗佢因為講緊用菜油啦嚇，你聞到個味咧，完全係同香港嘅薯片打開係唔同。而且咧，我聞到有啲醋嘅味道。因為佢係 Ruffles 啊嘛，佢所以話俾你聽佢係菠蘿味，好香啊！哇，特別脆喎，唔知點解。佢呢種 Ruffles 咧就係我之前介紹過嘅，好硬嘅，但係你咬落去咧，佢會好脆，令你好有質感，哇，好好食。不過咧，我就略嫌覺得鹹咗少少。我估咧，廣州人係中意食重味啲嘅嘢食。點解咁鹹咧？我覺得係因為佢哋會送啤酒，所以咧，當你飲啤酒嘅時候咧，你食咁鹹嘅嘢啊，或者啲 nuts 咁就好啱嗰種味啦。如果你就咁食咧，譬如我送水啊，或者咧你襯 coffee 咧，係唔啱，你完全係應該要送啤酒嘅。所以我食落去嘅感覺咧係咁鹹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而咧食落去咧，其實你係好想食嘅，不過越食越鹹。通常食嘢都係啦，你越食你會不停咁追啊，因為佢鹹啊，你食得到就越嚟越鹹。同食辣嘢一樣，就係越食越辣，越想食又越辣。咁嘅。好啦，原因一講完咯喎，咁頭先講過有其餘原因，就係咧，我呢個地方咧將會係最後幾日喺呢度啦。我仍然會拍深夜薯片嘅片俾大家嘅，仲有我自己嘅片俾大家嘅。但係咧，好想喺離開呢個地方之前拍一條咁嘅有紀念性嘅片俾大家。始終呢個地方咧陪伴我13年啦，而家將會搬去一個更大啲嘅地方。可能第時咧拍嘅片咧唔同角度會有，因為我拍親啲片咧，好多朋友都話：哇，以為你拍深夜薯片啫。我拍深夜薯片就話：哇，以為你彈嘢添。係啊，因為我呢度咧之前咧越嚟越多嘢，跟住拍嘅地方越嚟越細咧，我只有呢個地方可以拍。咁但係咧嚟緊個新地方咧，將會好多地方可以拍到嘢嘅。咁啊再大啲，可能個景多啲，希望再拍多啲片俾大家睇。大家見到啦，除咗我呢張工作台之後咧，其實所有嘢側邊嘅都已經搬晒。睇翻啲舊片咧，我呢度有個 mon 啦，呢度有好多嘢啦。其實而家身邊咧就得翻呢張工作台啦。我嘅用心亦都係想將最後呢張工作台嘅位置最後搬，拍埋呢條片俾大家。好嘅，13年係真係有個感覺嘅，因為由我係一個好細嘅地方，到搬嚟呢個地方去建立我彈嘢。第一個大 show 亦都喺呢度開始做。我以前做 show 係過去對面9展 rehearsal 喺隔離，譬如 call 1點
我係搭9先開始行過去啊，攞住支樂器就過去做完慶功宴，翻嚟擺低就去慶功宴，直至到9展都搬埋啦，1年前，而家拆緊啦。咁我諗都係一個時代嘅終結嘅，亦都好多謝呢個地方，真係幫我好多錄過好多次音，好多朋友上嚟探我，無數次我喺呢度開通宵，好多好感觸，好多回憶，好多片段喺我腦裏面出現。加上疫情啦，我匿喺呢度好耐啦，因為唔會出得街啊嘛。當時好多嘢要戴口罩，所以引發起我拍啲薯片俾大家分享下。今日雖然今日喺呢度要搬走，但係唔係代表我嘅終結，而係我另覓一個新嘅地方，再拍好多好片，再做好多嘢俾大家睇下。多謝呢個地方陪伴我13年。當呢條片出街嘅時候，應該我已經真係搬走咗㗎啦，因為我剪呢條片嘅時候，亦都要去新嘅地方 set up 翻我所有嘢，我先會再出街嘅呢條片。好多謝呢個地方，多謝，亦都多謝大家睇我呢條片。有機會再見，下一集如果再拍深夜薯片或者拍自己彈嘢嗰啲片咧，會喺新地方㗎啦，已經期待喺新地方再拍片俾大家睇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